今期帶大家去最近市區嘅離島橋咀洲，行一條海上行駛通行嘅神隱之路，去追逐盛夏熱烈卻清涼嘅美北。我哋由將軍澳站坐792M 入西貢呢個香港後花園，此辛苦工作後推開 office 道後門，就跌入大自然嘅懷抱。喺西貢碼頭揾個船家，跳上渡輪，15分鐘水路就嚟到橋咀洲碼頭。碼頭右邊即可見到連島沙洲，當大面灣潮汐低於1.4米，佢就會露出水面。今日天文台預報1至4點先退潮到1.4米，我哋12點幾度，部分路段仲要着索溪鞋涉水而過。清澈嘅海水由腳底而起，涼透全身，我成個人一霎之間好似同呢片廣闊嘅天地山海連接咗，似一陣清風，一隻飛鳥咁自由愜意。穿過橋咀洲標誌木門，行上橋頭島，綠樹遮陰超舒服，仲可以居高臨下睇住個平靜嘅牛尾海，身心即刻鬆晒。落島之後，趁住退潮，我哋通過淺灘行去橋咀牌燈塔。燈塔好似靜立於世界中央，忠貞守候緊我。嚟到向我細數身邊日夜穿梭嚟往嘅遠航船帶嚟嘅浪漫故事。回程我選擇裙邊而行，親水攀石都係行山嘅一種樂趣。幾分鐘返到沙洲時，潮水已退，沙路完全露出。我張開手跑過去，好似擁有咗劈開海水嘅神通，從此上天下海無所不能。沙洲右手有條小路直通廈門灣，呢段橋咀郊遊徑得2公里，唔使1個鐘就可行完，非常適合初級行山者。沿途仲有綠蔭海風陪住行，直頭一大享受。上到136米高嘅橋咀觀景台及黑山頂，可以環顧牛尾海絕美海景。落山時一路對住個透藍海面，心情都同嗰條歸家嘅紅船一樣歡樂暢順。而一轉眼就見到山下廈門灣嗰片透亮嘅玻璃海。廈門灣出名水清沙幼，喺度游水或者曬日光浴都超暢快。尤其行完山再跳落海，成個人似完全融化於山海之間。有種無拘無束、肆意人間嘅快活感。搭5點尾班船返西貢碼頭，成個橋咀島嘅浪漫與陽光，俾我打包帶返，夠晒支付嚟緊呢個冬天所需嘅所有綿密。